口講兇狠，造就人生。網上吹水，人人都係君臣。識咗一班朋友，嘴快過心，話咁易應承，轉頭變成失蹤人。口講兇狠，造就人生。話夢想多到要慢慢鋪陳，我笑佢哋兇，又怕有一日個鏡入面個個都係我本人。識過啲朋友，句句都係藍圖。下個月9點講到有賣三高，話自己忙，話時機未到，但電影更新，佢一定知道。有啲人算啦，真係做唔到。我唔怪你，世界本身就燥，但有啲講到自己救世主，一問行動就話依家咩態度？承諾當然給完就散，記性差到連自己都漏單。我唔係成人，我都有偷懶，有時聽到自己把口都想默嘆。口講兇狠，造就人生，人人都話自己好認真。我傳緊佢哋，但自問我係咪都講多過做真？口講兇狠，造就人生，講責任，講未來，講到好狠心。最驚有一日輪到我神，人哋只係笑笑話，你咪又係咁。同女神面前我都唔例外，話自己係鬼才好厲害，話會努力，話會改，講到好聽，但一行動就計台。妄想入面打到哲學家，實際見面又話改期啦。唔係唔想，但又未去到，原來我都識得勇往嚟自保。我鬧緊嗰啲花花嘴，原來自己都喺邊緣企，差啲就變成我最終嗰類，講感覺，講將來唔落地。有啲說話唔係講得咁抽穿，有啲承諾唔係喊口號就算。如果我有一日再講得太滿，希望你提醒我做唔好手軟。所以我而家收返一半聲，慢慢做突破一般性，少啲吹多行動先係真，唔想再做齋講嘅人。口講兇狠，世界早就聽厭，行動細聲會自證自嚴。我唔完美，但起碼自認，講一句都盡力兌現。